Hello，我係 Chloe 啊。今日我哋一家人呢會出發去大嶼山 camping。出發之前呢，大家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每一條嘅影片啦。我哋喺港鐵東涌站落車之後呢，就會轉搭往梅窩嘅3M 巴士。Hello， 我係 Chloe 啊 ，Candice， 我哋終於到咗大嶼山貝澳呢個 campsite 啦，我哋不如入去睇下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我哋而家一齊入去睇下啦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個營啦，我哋入去睇下先。呢度係一個4人嘅營地呢，所以你見到其實有一張雙人床啦，有2張單人床嘅。喺呢度可以瞓覺噶，又可以坐噶。係嘅。我哋再望下呢一邊啦。嗱，呢邊有個櫃，就擺咗一啲水啊，一啲日用品咁樣嘅嘢嘅。跟住呢，就有雪櫃、風扇，同埋最緊要係冷氣機啊！而家好熱。咁我哋再介紹下入邊先。睇下呢度，嗱，每個 campsite 入邊呢，有個獨立嘅沐浴間嘅。啊，仲未介紹呢度，呢度仲有個地方我哋可以坐喺度食嘢啦。而家係沙灘啊！有個一陣你一齊落去，好靚啊！小型嗰度係咪個海？你睇下啲人游水喎。爸爸要穿。好玩啊！Candice， 我哋呢啱啱去玩完呢，而家到 BBQ 嘅時間啦喎。我哋睇下有咩食先。好啦，呢個係小金薯，有啲肉啦，有丸同腸，有扒，粟米1條，豬扒。咁除咗嘢食之外呢，仲有蜜糖啦、飲品啦，同埋餐具，同埋佢已經預備咗啲炭啊，咁我哋一陣就可以過去燒噶咯喎。有啲蚊香呢，可以插喺呢個營地附近嘅，咁我哋即將會 BBQ， 所以就插咗喺爐嘅附近啦。
哋沖完涼，而家到玩卡 game 嘅時間啦。思穎，我哋開始啦，邊個先啊？思榮。好啦，你先啦。第二日我哋一早起身呢，食完早餐，玩咗陣 bubble 呢，仲有時間去沙灘玩咗一陣先走。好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。